我哋暑假又去旅行啦！大家睇呢個邊度嚟嘅？有冇去過啊？喺下邊留言就係西班牙嘅巴塞羅那啦。哇！即係啲旺場旺到咧，人逼人㗎嘛。巴塞羅那我嗰件事有好多人嘅，好多店啊，多客人喎香港啊。其實呢樣係一隻豬嘅腳嚟㗎，佢每隻豬切咗隻腳落嚟啊！個豬點解佢腳咁大嘅，咁肥嘅？你隻腳都咁大㗎？佢隻腳大啲，肥豬亦都，佢肥過我隻腳好多啊！切咗你腳出嚟食得唔得？好啊！好味咯！佢呢度咧仲滴緊油㗎喎，有個嘢喺度接住啲油㗎喎。你聞下香唔香？好香啊！好香，咪好肚餓啊！係。我哋第一日嚟，即係嚟個 market 度去睇下掃街食 lunch 啊！哇！你睇下幾熱鬧，真係好生意啊呢度！你睇下幾鬼多人，就行唔到去前面啊！真係不得了呢個旅遊業。你睇下後邊，我就係點解停咗喺度咧？前面冇得行。生蠔好似好靚。同英國個菠蘿市場一樣，有生蠔賣。阿姐就好興奮啦！睇下呢個先。我喺度睇緊邊一檔靚啲。我嚟到呢一個 market 咧，忍唔住見到個生蠔已經即刻買啦。食水啦已經。其實咧，呢個係7歐有3隻，咁咧就忍唔住買咗3隻啦已經。快啲食啦！係快啲食啊要！我幫你揸住呢一隻先。佢呢個海水味好重啊呢個，好新鮮啊，超新鮮。同埋加啲加少檸檬調味已經 OK。我食埋最後呢隻，呢隻比較大隻啲，頭先嗰兩隻好細隻，我想講。咁咪呃錢？佢海水味好重。7蚊3隻。抵㗎。3隻。 7歐3隻都抵嘅，咁大隻。即係60蚊3隻。係差60蚊3隻咯。我睇下呢度，香港人最中意食嘅魷魚鬚啊！好似好正咁樣喎。但係呢度凍晒㗎啦，我哋可以揾下有冇啲新鮮整嘅。佢擺晒喺度，全部炸嘢。係咯。喂，呢個想點咧？我想問下，呢個5歐2隻咁細隻，我哋啲食生蠔咯。嚟到呢個西班牙最出名嘅 market，跟住要試下呢個西班牙版前廚房，坐喺張凳仔度咧，真係喺你面前煮緊嘢㗎啦！我哋嗌咗嘢啦，已經即刻煲啊，即刻出晒煙，嗌咗個師巴喺嗰邊煮緊，即刻就煮，真係好似去日本咧，廚師發辦坐喺你面前，即刻嗌即刻整咁樣。喂，有啦，即刻，呢個係番茄包嚟嘅。番茄包嚟嘅。喺西班牙咧，好興食呢一隻番茄包啊！佢上面搽一啲新鮮嘅番茄，跟住再烘一烘佢咁樣嘅，佢呢一啲邊燶燶地啊！咁咧個番茄係新鮮番茄，我食嘅時候咧係 feel 到個 texture 喺上邊嘅。通常啲橄欖油添嘅，可以食落去咧，好滑好香㗎，咁啊幾開胃喎，清清地咁樣。第二樣嘢嚟咗啊！魷魚仔，炸魷魚，好好味啊！魷魚仔好鮮嫩啊，係咪炸到咧好似好鬆脆入口即溶啊嘛？我食過香港嘅椒鹽魷魚啊！咁嚴重，等我試下先，俾大家睇下，好熱㗎喎，辣手喎而家。同香港嘅椒鹽魷魚係差唔多味嘅，但係佢魷魚仔咧係更加脆啦，更加新鮮啦，更加惹味啊！佢又加少少麻麻地咁樣。跟住下一個咧就係呢個西班牙小食 tapas， 唔係叫 tapas 啊 tapas， 咁咧即係冇骨嘅雞翼嚟嘅。佢呢個咧好似嗰啲熒光咖喱味咁樣喎，係咩味嘅咧？咁呢個咧軟軟地啊，夠唔夠熱嘅？好似沙爹味咁啦，係咪？好似有啲唔係好夠味嘅沙爹味鹽雞翼。好似嗰個啲唔好食嘅茶餐廳嗰個沙爹雞翼咁。係啦。因為其實話要 Margaret 先叫嘅就，我哋唔係好想叫呢個㗎，因為 Margaret 唔知食乜啊嘛。同埋佢
班牙要食呢啲細細粒一口雞翼，佢哋要一口一口咁食噶嘛。咁咧，我哋嗌一個啱 Margaret 食嘅一口食物咧，就嗌咗呢個雞翼。大家可以試下其他啊，呢個可以唔試。嚟到西班牙，梗係食呢個西班牙黑毛豬啦。哇！佢呢個粉紅色嘅喎，豬肉係5成熟嘅啫喎，7成熟啦。好似食緊嗰啲和牛咁樣喎，佢咬落去嗰 texture 上少少，嗰啲油逼出嚟咧，都可以食緊和牛。佢唔係一個腍字嘅，佢有啲彈牙嘅，即係肉質咧唔係一個軟地皮咁樣，我揦爛咗，佢都有 texture 嘅，但係又唔會好韌嘅咯。呢個豬好特別，好似食緊牛扒咁喎。佢個油嗰個味道，佢係油香甘爽啊！食埋個薯條啊！薯條薯條又好食，哇！好熱啊，辣水啊！嗰個薯條咧係好多肉喺度，即係薯仔肉喺入邊。佢個皮咧好薄，你咬咧嗰啲薯蓉係逼出嚟嘅喎，即係麥當勞啲薯條咧得外邊脆，入邊好似冇嘢咁樣噶嘛。呢個咧係出邊好似冇嘢，入邊好多嘢啊！仲有一個咧，尖啲咩叫尖椒啊？青椒喎。唔係啊，唔係青椒啊，尖椒。總之係青色嘅椒咧，有啲青椒嘅味道咯，香啲，好食啲咯。咁啊，中和翻啲豬扒嘅油膩嘅感啊！個豬扒好好食啊！魷魚好食啲定呢個好食啲啊？豬肉啊！豬肉。我覺得咧，喺呢個豬肉咧，佢係用好少調味料去整啦，突出咗佢嗰啲肉嘅香味啊！佢係咧唔係話好腍，但你咬落去咧又好似好多油爆出嚟咁樣嘅，係好好味。佢煙韌得嚟咧，又唔會有嚼口得嚟，又唔會韌，係好難解釋嘅真係。我以為食完啦，我都唔記得咗，原來仲有個魚味嚟嘅。我估唔到係成條燒喎。好啦，而家我老婆餵我食，哇，出晒煙啊！我見到，哇，啱啊 ，OK 熱嘅啊，我條頭新鮮，啱啱睇住佢煎出嚟啊嘛，好香啊，又唔腥，有魚味得嚟又唔腥。我想話咧，如果係新鮮咧，係唔需要加咁多調味料咧，就已經好好食。我哋加少少檸檬去調味咧，就已經好好食。西班牙啲海鮮咧，真係唔錯喎！我想講，我哋喺英國過嚟冇乜啲新鮮海鮮食噶嘛，咁咪嚟呢度咧就可以嘆下海鮮啦。如果你食海鮮嘅人可以過嚟食海鮮正。最緊要係新鮮，新鮮就好食，但係都唔平㗎喎呢個。啊，點解我哋呢一餐係啊？係我哋埋單就睇下幾錢啊？因為細細碟咧，就全部都唔平嘅。10零歐、10幾歐咁樣啦。係啦。係。食個 experience 啊！呢個叫做。你哋喺度幾咁熱鬧？我隔離都坐人啦，頭先冇人嘅呢度。點啊？西班牙特色菜第一餐好唔好食啊？西班牙最出名就話海鮮啊嘛，咁都幾好食嘅。個雞翼就真係唔得啦，嗰啲魷魚仔啊幾好食。咁個豬扒我係西班牙黑毛豬嚟嘅喎。嗰個豬扒好好食喎，好甘香啊啲油份又，食得嚟又爽爽地。你最欣賞係邊一個啊？豬啊，覺得。我哋食咗4碟嘢，咁我哋都84歐。咁睇落去咧，好似唔係好貴啊，一人都係20蚊啫嘛，咁樣。係真係好少嘢。但係其實佢嗰碟咧係好細碟嘅，即係你而家晏晝食輕食可以，如果你話當一餐飯食，其實係唔飽嘅。我諗要食 double 咯。係啊，食 double，但係要體驗下 OK 啦，又唔如果體驗下咧又唔係好貴嘅，即係你唔俾得食又500-600蚊咁樣咯，都係100-200蚊咁你體驗下 OK 我覺得。係啦。嗱呢個咧係真係街市嚟嘅，睇下呢啲魚檔咧收晒檔㗎咯喎。呢個西巴米啊！去俾你試啊！魚子醬蝦日本冇得食啊嚇！我拖羅啊呢個係，我拖羅即係咩啊？吞拿魚嚟㗎。係啊。三文魚，一盤砌好晒俾你嘅。就有呢個生蝦餅嘢咁樣。蝦。嗱，10歐自己揀一樣，藍鰭吞拿魚、三文魚，定係成碟一齊啊？唔係喎，分開喎。可以咁樣啦，一自己揀啦，即係呢度10蚊㗎咯喎。可以買一個。喂，呢個咧係
西班牙火腿喎，切出嚟嘅喎。呢個就係最貴嘅9歐，好似好好食喎，真係。Thank you。即刻試下先。哇！甘香又爽咗呢啲啊！真係好油，係咪好食啊？好食。我哋平時喺 Costco 買嗰啲係唔同嘅。梗係啦，嚟到西班牙梗係唔同啦。好紅色嘅喎，紅得好離譜喎。我都好想食啊！普通火腿好食定呢個特別好食啊？呢個特別好食。有啊。鹹定係甜㗎？想問下。鹹。呢個餅包幾個俾你食啊？我想試下。咁咪好食好多啊？好食過759嗰個，新鮮啊呢個。呢個油潤啲啊，新鮮啲啊。咁你覺得金華火腿好食啲定呢個好食啲啊？咁又唔同食法嘅喎，金華火腿啊，我哋要煮先好食嘅喎，就咁食啊唔好食嘅喎，係咪要煲湯？呢啲啊就咁空口食，我嚟送酒。你一聞下佢先嘅，聞下佢先再食先有個味道啊！係呢啲香好多，哇食到停唔到口啊！我平時咧肥膏咧有時搣咗佢，而家都唔捨得。成班人喺度搶食喎，我冇食過，我哋喂把面度喂。哇！要聞下個芝士加埋個 ham。好味喎，咁樣夾嘅，好好夾喎。佢個 ham 咧就咁食係冇好食嘅喎，佢夾住個包，夾住個芝士食咧係好食啲嘅喎。咁佢連埋個包食咧都係特別好食嘅。佢就咁食係反而咧，你淨係得一隻味係冇咁豐富口感啊。佢夾一啲芝士咧係冇咁鹹嗰啲芝士，即係可能個味道比較中和啲嘅芝士就好食。頭先啱啱就咁試下啦。有唔同嘅風味、唔同味道、唔同口感。我想話呢度啲嘢食咧，食少少，全部夾埋就好飽咯。呢個就係西班牙嘅特色啊！樣樣食少少啊嘛。係啦。好，我哋繼續去食雪糕啊！呢個人話要。我要食雪糕係雪糕 Monster 嚟㗎。佢仲有好多檔咧，都係呢啲咁樣喺度煮嘢食喎。呢啲咩嚟㗎？嗰啲調味料嚟㗎呢啲啊。仲有呢個 Winnie the Pooh 嘅 Honey， 我唔知係咪 Honey 啊呢個。係 honey 嚟嘅喎，呢個有個 honey 俾你睇啊！仲有呢啲咧係鳥結糖嚟嘅。我有個 tongue twister，你睇下你做唔做到咧 ？She sells seashells by the seashore， 到你啦。Seashell seashore in the seashore。No。聽聞話咧，巴塞羅那西班牙好多人偷嘢喎，你有咩準備啊？哦，準備個細袋擺咩喺前邊咯。跟住同埋唔好帶啲咁貴重嘢，同埋唔好着咁靚咯。如果你着得好靚，就俾人蝦記咗半㗎啦。聽講呢度偷嘢咧，犯罪好多比較，即係有好多 immigrant 喺度住㗎嘛。咁佢哋又攞唔到工，咁佢哋唯有都要揾食㗎嘛，咪偷嘢咯唯有。哦，我準備咧就係帶佢哋搭的士啊，因為聽聞話最多時候就係搭地鐵啊嗰啲咧巴士咧。企定喺度，佢哋就會搶你啲嘢㗎咯喎，閂門啊嗰陣，所以搭的士咧就免除，雖然貴啲，咁免除咗你俾人偷咗電話、偷咗銀包嘅機會。呢個的士我哋坐晒5個人，仲有位剩，擠晒行李，有阿司機哥哥。喺西班牙嘅機場隔離就係巴塞羅那嘅碼頭，你睇幾好生意，搭到最高啊，搭到高啊，全部就冇位剩啊！你哋食嗰啲黑毛豬啊？黑毛豬唔可以擺貨櫃啊嘛，臭晒大佬！西班牙都有 pop up 真係勁，但係咧佢應該係新嘅，未開嘅，喺度寫住咧8月2號先 opening 喎。Margaret 仲好開心，諗住有得買啦 Labubu 添。我哋睇下其他度有冇啦。Barcelona 嘅 Sephora 都係遊樂場玩嘅。呢度有個大長圍梯，係呢個 Sephora 嚟㗎。我準備好啦，一定喺下面見啦。Let's go！ 好玩，我想玩多次得唔得啊？好好玩咩？係。哇！有 special。靚唔靚先？哇！呢個 vanilla 唔係白色喎，有黃色嗰啲 vanilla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，好食啊！
好好食啊！可唔可以俾一啖我試下？唔可以啊！好啦 ，Margaret share 咗一啖俾我食，我啦，試下呢個黃黃地色嘅雲呢拿雪糕，佢嗰個味係好強勁嘅雲呢拿味，好煙韌嘅。哎呀，我想食多啖。雖然呢度係巴塞羅那最旺嘅商店街，但係後邊咧都有一座好似鬼屋咁嘅物體喎，唔知係火燭燒着咗定咩？佢最衰格咧就有門口擺幾個公仔喺個花園嗰度，即係個露台，搞到好似好恐怖咁樣。爛碌嘅另一邊咧有兩個男人打大赤乸喺度睇住你班喺度行街。你睇下，係得男人嚟㗎。下面就有咁多人喺度行嚟行去，佢又坐得幾自在喎。你睇下呢度呢個樓幾靚，有個露台喺度嘅喎。行出嚟睇住你班人嘅喎。百幾年前咧，佢就喺條露台咁樣望住個大街，有冇好望咧？其實真係奇怪。哇！呢個西班牙臘腸，西班牙呢腸點解咁大條嘅？你中唔中意大條？點樣食完啊？咪一個月先食完啊？係啊，企喺呢個位嗰度咧，我聞到好大陣嗰啲油味咯，好勁嗰啲油味。呢個89，呢度咧係155啊，再靚啲。最靚嘅169係最高級最靚㗎啦，擺喺度呢度。都已經好靚啦。我係呢啲買到翻去都俾點樣錢？係咯，買翻去就有辦法㗎啦。叫老公錢咯。係啦。呢邊仲多，係睇我對新褲，I'm Jenny。1.44 kg， kg 幫你片晒喎，有好多 pack 㗎裏邊。好重下喎，好重手喎。送紅酒啱晒。但係呢個1.5 kg 係83蚊，等於一隻㗎咯喎。一個4 kg 去貶剩1.44，其他嗰啲抌晒啦已經。呢個係750，就44蚊。呢個好靚。已經減咗價啦，已經。個色好靚嘅呢個。買咯，買翻去。83。抵啦，83啫喎，700蚊港紙。家樂福都有魚檔喎，呢個咩啊？三文魚全條啊！你有冇見過全條魚啊，鬼妹？今集就咁多啦，下一集我哋帶大家去試下正宗嘅西班牙海鮮飯啊！一間100年嘅餐廳，同埋巴塞羅那有咩玩啊？沙灘有啲咩睇呢？咁啊，記住訂閱、like、分享俾朋友睇，同埋你哋嗰西班牙最正係咩呢？好多移英朋友都應該去過啦，喺下邊留言啦。